身上被子彈留痕，維護你我卻甘於捨身。站在風浪下對抗黑暗，而為你是毫無疑問。胡振華，我一直當你係前輩，我先敢忍你。我而家話俾你聽，我忍你忍到極限啦！你發咩癲啊？我問你，你 CNT 晏晝食飯嗰陣講過啲乜嘢？我講咗啲乜嘢啊？喂，你唔係男人嘅，就唔好唔派型。你唔好屈得就啊！寶姐姐一路都情同受足㗎，對唔住寶姐姐，嗰個係你啊！你仲唔認？你同 Ricky Mojang 開會嗰陣時講緊啲咩啊？我講過啲乜嘢？我講過啲乜嘢啊？你話寶姐姐18歲幫幫脆，就 drop 咗佢，仲話而家 Skywalker 係你同盧嘉良嘅，你咪咁過過？你話我話幾時講啊？你話我話寶姐姐18歲卜卜脆，不可能。你仲唔認嘅喎？你仲話寶姐姐啊，連英姐都認錯係阿咩啊？都發神經㗎！你神經病啊！你失心瘋㗎！你要爹姐點？我冇時間同你玩啊！你冇亂走啊！未講完。我冇時間同你癲啊！你企喺度，我未講完。你要講自己講夠咯，費事佢癲。我哋食呢行飯嘅最緊要就係靚仔。你隻狗發哥嚟㗎咋？我哋寶姐姐都冇嫌棄佢，買埋狗糧俾你養佢。你而家話佢18歲波波脆，就釘咗佢。我隻狗係哥基啊，唔係白個人講都講多一次。咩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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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就係夠膽講。BB 有沒有事啊？BB 有沒有事啊？BB 啊，BB 啊，走開！你拍啦，夠膽就拍落嚟。黐線，留翻俾自己食。烈火空空升起，圍牆徐徐倒地，抽着萬片夜空血秀美。如果你都想好似我哋咁好玩，就快啲參加呢一個比賽啦！詳情請留意Skywalker同學會。世中煙火摧毀不了傳奇。